我咧嘅行程就係嚟咗摩納哥啦。哇！而家係下晝嘅1:08，呢度咧擺滿咗好多靚車啊！哇！真係多到不得了咯！呢度個個都中意嚟呢度嘅。估唔估到我嚟咗咩地方咧？你哋睇下，就係呢度啦，蒙地卡羅大賭場。哇！不過咧都行條斜路上嚟咧，都好鬼辛苦㗎，好熱啊！而家果然係南部啊嚇，好熱好熱好熱。佢2點鐘咧先至開始有錢賭嘅，咁而家咧我等多20分鐘咧，我就去入去咧就玩兩手，睇下咧可唔可以贏翻今次嚟旅行嗰啲旅費先，揾旅費，順便揾女婿。啊！陣間入去搏翻幾手玩下先，不過唔知有啲咩賭咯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我玩幾手，咁我就可能就會走㗎啦。哇！好熱啊而家，好啦，係咁多先啦，拜。